呢個廣東話先。你淨係讀個廣東話出嚟得㗎。阿姐你懶惰。大聲啲。阿姐你懶惰。冇錯啦，就係阿姐你懶惰啦嚇。好，我哋一齊讀一次先，預備，起。大聲啲。嗱，呢一句説話咧喺 TVB 千祈唔好出現啊！好啦，嗱，阿姐你懶惰，噠噠噠啦啲噠噠，你試下講啊！噠啦啲噠噠。唔係你讀廣東話要，你要讀個廣東話，咁你先至學到噶。爹哋，真係個爹哋 ，Come on，爹哋。阿姐你懶惰。Very good！ 阿姐你懶惰，阿姐你懶惰嚇，正確咧係阿姐你懶惰嚇 ，very good 嚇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呢個 Daddy， 好嘢。無論學語言或者